搞到一身汗啊！今日喺個天台度將啲花全部整理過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啲仙人球唔知點解長晒呢啲咁嘅行殼枝，點搞都搞佢唔死，全部係咁。呢兩盆開啲白色小花，開咗都有個幾月啦，俾大家睇下，全部整理過。一盆太陽花、玫瑰、金桔、綠繡球、荷花都有。呢棵藍莓都已經食咗好耐啦。依家都仲有好多果㗎，大個二個藍莓，有仙人掌，仙人掌仲未開花。呢一棵枇杷，枇杷都長高咗好多。呢一棵就係石榴啊，啲玫瑰啊，仲有好多花，玫瑰好多花，有檸檬。啲仙人球都已經死咗有好幾棵啦。好大個花苞，俾大家睇下仙人球嘅花苞。開花嘅暫時未有。隔離人哋喺度種咗啲絲瓜、水瓜、豆角。呢一盆係曇花，目前嚟講就未有開花嘅，之但係長勢就唔錯。問題佢唔知幾時有花開。睇下呢一棵係沙漠玫瑰啊，而家種咗有成年嘅，就係冇花開。呢一棵玫瑰長咗好大條丸出嚟。呢盆荷花就敬請期待開荷花嘅時候再拍上嚟。呢棵神秘果，舊年買返嚟好靚嘅，因為種咗幾個月之後變得咁鬼醜樣。今日就睇到咁多啦。好，今日就播到咁多先啦。呢一個就係我幾平方天台上面種嘅花，就咁多啦。今日就睇到咁多先啦。